11月1日，逃避害人节目 KC 三分钟，咁就11月1日第一个交易日咧，咁就恒指就高收啦，恒指高收上一个新高啊，27,100吓，咁啊理想啦吓，咁啊成交量都有800亿，咁啊比当然比琴日争就少咗少咗少少啦，不过都系比起禮拜三、禮拜二兩日陰足嘅成交量為多，咁純如果純粹用好簡單嘅成交量分析嚟講，咁都個好，都仲係一個健康嘅情況。點解？咁因為就係當上升嘅時候，成交量係上升啦；咁啊調整嘅時候，成交量下跌啦。咁即係證明啲人仲未掹插蘇。咁仲未掹插蘇呢個都係一個好簡單嘅技術分析啊。咁你同成交量同埋價位個關係咧？你睇到咧嗰個市場仲係唔係一個健康嘅最健康嘅情況？用一個好簡單嘅工具都已經睇到啦。咁另外又係我成日提及一個叫做即係資金流向嘅問題啦，因為又係成日提多一句，架車要有油先行到噶，係咪？架火箭要有油先至識飛噶。咁所以呢個原油方面咧，仍然係有啊，今日淨入都有60多亿嘅嚇。咁即係其實連續差唔多兩個禮拜資金都係淨入。咁啊，減完息之後，美國減完息之後，就港股就升咗2日啦。咁啊，琴日升完，跟住回一回，今日再慢上去啊。咁所以即係同大家講，如果即係如果應該係前日嗰條 EMA 托到係非常之好嘅。啊！即係日日都有一次發揮到嗰個功效，咁亦都係支持到恆指係再試高位。嗱，27,100今日呢個高位咧，基本上已經破咗升穿過啱啱4日前嗰個高位㗎啦，即係高開嗰、那個嚇。咁、啊、就展望嚟緊都係會再行高啲嘅，應該仲有力係再挑戰高啲，就係、是、一路我所講嘅27,700嚇，27,700。咁就呢個大方向，因為短期呢個趨勢應該係會繼續嚇。正如我所講，我唔理咩 fundamental 都好，嚟緊係咪又炒啊？喂，會唔會再減息啊？或者係未必再減息啊？咁樣都唔好理嗰啲啦，因為嗰啲冇用噶。我哋點去解讀嗰段 news 係冇意思嘅。我成日都強調，你點睇個市，你點係好主觀去 interpret 一個新聞。但個新聞個市場個反應唔一定咁噶嘛。即係你解讀一個新聞，你解讀一個經濟數據，同個市場眾人去解讀一個經濟數據係唔一樣噶嘛，係嘛？咁所以點解？即是要透過技術分析去找到一些信號，找到一些眾人一個，即如果從統計學上來說，一個即 population 夠大 的 activity， 他們做出來的 activities， 從這些活動我們去推測到個市場的心理變化，那才跟從那個方向。那這個我就覺得是比較一個更加是科學化的做法，就 rather than 我看完一段 news， 跟著用我自己的方法去演繹，咁呢個就好主觀啦嚇，咁我就仍然都係崇尚一樣嘢，英文叫 dollar vote 嚇，你真金白銀買落去投票咧，咁就呢個先至係最實在、最實在嘅一個即係支持噶嘛，係咪？咁你對嗰只股票都冇信心嘅，咁你就唔會買噶啦，咁成交量梗係跌啦，咁跟住咪炒唔起去嘅，咁梗係唔會升，咁梗係賺唔到錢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嗱咁就大市咧，就我相信嗱，短期就會第二個位噶啦，第二個位就27,300，27,300咧就係9月頭嗰個位嚟噶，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位咧去完之後咧，下一個27,700啊，咁就係呢個成個恆生指數呢個上升通道裏邊嗰個頂部嚟嚇，咁呢啲線都幾準噶呢一排都嚇，咁我就覺得大家應該要注意呢啲線啦。咁至於大市講完之後咧，就喺個股方面咧，嗱個股咧就琴日介紹咗兩隻啦，咁就係嗰只叫做543啦，543又係你申報嗰個仲係持有嘅嚇，同埋愛康健咧，愛康健1789啦。如果用琴日嗰個指示位，就應該輸咗4-5格就 hit 到個指示位，因為今日跌穿咗9蚊。
咁但係九蚊就呢個上咗都係擺得好近好近好近啊！咁嘅指示位，如果你喂唔係喎，唔想賭咁短，賭長少少，其實成個形態未壞嘅，即係話外看見咧係未壞嘅成個形態。咁你魚真係要去壞嘅話咧，八個六跌穿八個六先至叫做即係正式嘅壞。咁如果九蚊以近啊個指示位咧，即係都係一個賭味比較濃少少嘅做法嚇。咁另外一樣啦，另外呢個太平洋網絡。指示即係543啦，我都會不變啊，擺一個九啦。太平洋網絡個圖就好靚噶啦，三角形 consolidation 已經突破咗，咁所以咧希望嗰個形態會幫佢再扯高啲。咁除此之外，下個禮拜大家可以考慮一下嘅咧，就係中國人壽2628嚇，2628咧短期係有個形態走出嚟 form 咗，再加埋2628嘅 A 股。那個形態亦都突破了開始行啦，咁所以咧2628一隻咁慢嘅牛龜，我覺得咧即係除咗平波啦，平波喺高位挨住100蚊咧懷疑啊，係咪？咁就要再行嘅時候就創歷史新高噶啦。咁但係呢、這個就唔係歷史新高，即係創奪近呢幾年嘅新高噶啦。咁但係咧呢只咁嘅國壽又唔同啦，國壽20蚊，大家都知道頂位50幾蚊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有排都未到頂。不過短期你話因為 A 股去開車嘅話咧，受惠到 H 股咧，就我覺得機會都大嘅嚇。咁所以下星期咧，你又不妨留意一下2628或者相關嘅牛證都可以考慮一下啦。OK， 今日節目係咁多。